呢度全部都係人，你睇。係喎，佢炸過嘅，咁梗係炸過啦。裏邊都有魚嚟啦，係啦，呢個就係我哋嘅雲吞，幾薄嗰啲皮，大家再細睇，俾個特寫大家。嗱，嗰個喺度食緊吐司啊，吐咗絲，結繭嗰啲殘繭，我就整到皮㗎啦。我已經行到爛熟㗎啦，呢個路口未見過咁多車。佢哋嘅目的咧就係上嗰條內環路啊，翻去黃西又翻嚟廣州，呢度算唔算廣州？廣河高速，可能惠州啊，惠州嗰段應該惠州嗰段。不過仲有1個鐘頭到正果小鎮，正果小鎮係屬於增城。增城就係接近惠州㗎啦都。係。即係喺個邊邊皮。都屬於廣州嘅邊㗎啦，其實都。係。琴日我哋開車嚟嘅時候，開咗1個鐘頭啦，咁啊加埋塞車嘅，都仲喺廣州。廣州就係呢個最邊皮嘅地方。南昆山溫泉仲有48公里。今日咁熱啊，浸溫泉。南昆山又係廣州，唔屬於廣州，就唔屬於惠州，但係就都係好近嘅廣州過去。係嘛？係嘛？嗰個天真係冇河源咁藍喎嗱。河源嗰邊啊真係藍啲喎個天，唔知係咪錯覺定乜嘢啊？多多少少，因為嗰度有屋啊，即係嗰啲樓宇屋嗰啲咧。呢邊就似一條開得好快嘅國道，呢度算係廣州未？算啊，呢度未龍門仲係。因為仲有20幾公里啊，已經到增城正果㗎啦。過正果先。可能過埋嗰堆山吧。係啊。都幾快，不過增城正果翻去都仲有好耐。好遠㗎正果。係。正果就點樣去啊？而家市區？唔知喎，跟團。永漢即係浸溫泉。浸溫泉嗰度9公里。依家先至到永漢鎮，就係嗰個惠州嘅永漢鎮浸溫泉嗰度。呢邊啊？到南昆山。南昆山溫泉度假村。前面嗰個高樓大廈嗰個係一個富力嘅養生谷啊，即係應該都係啲溫泉度假小鎮啊嗰啲咁樣類似。好多㗎。係，全部都係溫泉度假村多依附近。不過我哋唔去，未夠凍啊！未夠凍啊！再凍啲，凍到而家我着緊短袖，開始見到正果2個字啦。係啊，但係其實仲有成20幾公里。係，仲有20幾公里。而家係先到惠州嘅南昆山先。即係呢啲都係旅遊嘅地方。沿途都係旅遊嘅地方。不過而家感覺咧，嗰種叫咩？城市旅遊先至誇張啊！唉，真係，即係而家啲人咧中意就係城市旅遊多啦。你睇下嗰啲大城市嘅遊客範圍多，好奇怪啊！因為點講咧，大城市嘅旅遊咧，其實使費少，算唔算啊？就梗係啦，即係你了解一個地方咁咯 ，city walk， 而且食嘅都係比較本地嘅嘢啊咁。旅遊地方咧，一般咧呢啲餐館都對應翻遊客。哇！我冇車喎。係咯，唔係應該靠遊客。一個名叫做《鬼火少年行》，唔知係咪指呢啲？我有一份低。會㗎係嘛？睇住開就得啦。37公里廣州仲有。18公里係正果啦。小樓鎮係另一個鎮。歡迎進入廣州地區啦。終於翻到廣州。不過咧，離市中心、珠江新城啊，起碼仲有成啲行咗一半時間都冇啊！起碼仲有成個幾鐘啊！你呢度已經寫住增城啊！終於嚟到樂河高速。係啦，終於嚟到高速啦！係東江一部分。真江，即係佢嘅當地增城叫真江。其實都係東江部分，呢邊最多係呢啲啊，竹筒蠔鮮啦，農莊比較多。正果最出名啊，叫正果雲吞咯。係啦。而家晏嘅，如果唔係食埋個竹筒飯。竹筒飯係嘛？睇下
全部都係一啲食河鮮嘅，即係農莊啊！呢邊食啲有啲農莊飯店多。哇！啲飯店好多啊，河鮮同埋好多大巴走啊，應該係玩到夠啦，係啲旅遊巴。飲飽食足啦，咁就走。農莊都未停過。呢啲係屬於搞旅遊㗎啦，呢啲就。月亮灣公園、蒙花埔村嗰度有一條橋。就係呢度。我哋好似第一次係喺呢個入口嚟，因為次次都係喺廣州，即係市中心咩天河咁兜過嚟㗎嘛。我哋今次係順路咁樣。係啊，順路嚟。呢個方向就係啊，由河源過嚟。係。究竟而家又係點咧？我哋已經第3次嚟啦。而家旅遊業睇下。哇，都幾旺場㗎喎嗱。係咯，有人㗎噃。嗱，呢啲遊客多嘅一啲啊。係啊，有人㗎噃。停車場停滿先旅遊巴，喂，點解比起河源仲旅遊仲多嘅大佬？係咯。哇！呢度全部都係人，你睇。係喎。唉，所以廣州真係靠旅遊業都搞得掂嘅廣州。唉，你唔好理，廣州就係咁嘅啦。無論從嗰個珠江邊啊到咩嘢都係咁。哇！嗰啲癲狗，俾佢過埋先啊！哎，唔好過住，唔好過住。咁啊，呢度係停車場。各位觀眾，而家2點半啦，我哋先至嚟到正果小鎮。不過唔緊要，嗱，增城正果呢度咧就係食小食嘅，即係主要係以呢個雲吞為核心展開嘅。佢個雲吞咧就喺廣東省內咧2個地方有咁薄嘅啫。第一個就係呢度啦，梗係；第二個咧就係崖口，都係好薄皮嘅，係咪？不過崖口好似咧就啲肉少啲嘅。係呢度啲肉咧就好似多啲嘅。係，好似啊。就肯定係多過翻去順德食嗰啲㗎啦嚇。呢度而家好咗好多，我哋第3次嚟，每一次都係停車場咧越嚟越方便。咁啊包括今日都係啦嚇，5蚊1小時幾好㗎。然之後好多大巴車，冇錯，埋指引都好方便咧。其實我哋都唔係好記得邊個方位。呢度咪寫住咯。正果老街200米，呢度咧係一個寺廟嚟嘅，寺廟門口嘅停車場。冇記錯咧，上次嚟呢個寺廟好似都未整得咁企理啊，整有晒停車場。小問題咧就係、哇，好多啲大貨車出入咯，好大部啊！係呢度啦。咁啊，我哋嚟呢個時間咧，甚至可能講係全星期最淡嘅一個時候嚟啦。按我哋推斷，點解咁講咧？今日係星期3中午嚟嘅啫。係啊，中午該玩該食嘅咩都夠啦。星期3唔會有好似平時翻工嗰啲客嚟噶嘛，大多數咧都係團客。咁你話成個團好似我哋咁樣喺河源玩夠啦，咁啊翻廣州路上過嚟呢度食餐午飯先。咁如果係即係我以前做過領隊啊，即係都聽過人哋點樣叫做安排線路啊嚇。你如果喺河源翻嚟，我經過呢度，咪就安排一個喺呢度食個小食，你自己俾錢嚇，自由活動嗱喺呢度咁樣食咪得啦，係嘛？冇記錯呢個崗位應該叫計調，即係佢要計晒每個地方嗰個路橋費幾多錢啊，停車幾多錢啊，諸如此類。如果你去啲景點啊，又有錢收啊，各種咯，一樣係有呢啲鹹魚仔喎，同我哋喺河源見到嗰啲一模一樣。仲有呢個想買啦佢我哋喺嗰度買唔到，行出嚟先，梗係行出嚟先啦。上次好似又係呢檔買過㗎，係嘛？係咪呢檔啊？幾好食㗎，好食㗎。啲長者團幾開心，開心梗係開心啦。呢啲天氣又開心，你又唔熱又唔凍，凍到頭殼赤咁，你又唔想嚟。好熱嗰陣，哎呀行多步又話要有冷氣，呢啲唔使。上次我哋好似又買過呢個，
呢幾檔都幾好嘅，唯獨後邊個豉油冇買到咯，真係唔算最熱鬧嘅時候啦。可能佢哋食飽飽之後，而家放緊風啊，我哋係會咁叫嘅。仲有豆腐花，坐得幾舒服。攤一條街呢度係第一次嚟嘅時候喺疫情啊，嗰陣點解會嚟咧？因為出唔到市啊，咁啊增城都係算係廣州市啊嚇，所以咧就哇發掘咗好多廣州市嘅美食嘅，就包括呢度咧遊玩嘅項目。有考慮過去從化嘅嗰個叫咩啊？嗰叫舊街啊，好似呢度咁嘅，不過就遠啲啦。有煙喉鹽啊，煲㗎嘛？煲可以泡水，可以煲湯，又可以煲粥。三寶雜3蚊1粒啫喎。放咗落去好好嘅呢個。好白粥都講啦，因為佢係咩味嘅咧？咪陳皮咯。哦，陳皮味。佢就係廣丁三寶嘛，老陳皮、橄欖、鵝肝醋嘛。哦。哦，仲有好多選擇嘅獨腳金、陳皮，係呢啲細個阿媽會買嘅。仲有，如果個女嚟嘅話咧，就會食埋呢個㗎嚇。呢個其實幾好食㗎，炸蔗汁，好興奮啊！睇見呢啲就係鮮榨油甘汁同埋焗奶茶咯。好多遊客喎，真係食飽飽咁啊，周圍喺度買下、食下、睇下，又試食下。廣州即係廣州，係咪？啊，我冇講錯㗎啦。我哋都算去到旅遊區啦，喺河源嗰度冇呢種感覺。其實嗰條街咧，我想話食豆腐花嗰度咧，之前係咁嘅，做極都做唔起。啊，嗱呢度村民自發嘅，加埋政府有少少牽下頭指引下咁就得啦。嗱就係咁啦，佢以前咧嗰條手信街咧就係得呢度嘅啫。咁呢度咧有個小問題咧，大家都見到㗎啦。今日咧都有點兒頂唔順嘅，就係曬啊，真係好曬嘅。如果到夏天咧熱到曉飛，咁啊冬天就好啲咁咯。所以咧反而嗰邊生意好，農副產品區。揾個雲吞食下先啦，瀨粉魚麵。3蚊4蚊，呢個係咩啊？紅豆啊？呢個雪豆、蘿蔔、蝦蘿蔔。哦，各樣一個咯。好。呢個叫咩名啊？呢個係嗰個蝦堆。蝦堆啊！或者入邊係啲蘿蔔絲嚟嘅。蘿蔔絲係喎，佢炸過嘅，咁梗係炸過啦，裏邊都有嘅。係有油嘅，但係未至於到話接受唔到嗰種。脆噏噏。但係就好脆好香脆噏口。噏啊唔貴喎，7蚊雞2嚿。！3蚊一個啊嘛。原賺。真係好脆。呢個有啲熱，但係咧就食唔晒嘅一個人。哇！好嘢，唔得，話唔得。攤下先啦。啱啱炸起。叫佢唔好俾佢咁熱㗎啦，應該都係一樣嘅餡啊嘛，一樣餡，但係呢度咧見到隻蝦就大啲，嗰邊係蝦乾嚟嘅呢個，都係蘿蔔絲，應該會唔會全部都係蘿蔔絲嚟嘅？好香，幾好玩。今次出嚟我哋就好似抽油咁啊！嗱，同大家策劃一下嚇。首先，如果你係跟團嘅話，假設呢個係一個旅行團咧。首先出發去嗰邊先啦，應該係先遊船先嘅，遊完船咧帶遊客去食飯，食完午飯咧先至會返酒店嘅。以前係咁啊，酒店咧如果可以 book 到，其實嗰個酒店幾好嘅，旅遊團應該會更平。喺嗰度餐廳食，如果有自助早餐就得，冇就飲茶，飲茶平好多，8-5折㗎。我哋今朝嗰度再打8-5折㗎，咁然之後咧附近行下買下手信啊，咁啊過嚟呢度，咁咧喺河源咧仲有一個叫蘇家圍嘅地方，我哋以前都帶啲團友去過，有少少似呢度，但係咧就會再遠啲。呢個新鮮炸起油嗰啲。團咧主打就一個休閒，我哋都算有少少刺激，要爬上去嗰個山，而家隻腳仲有少少痛，乳酸反應。我唔知啦，嗰個船長佢話：上山咁喎，死咗上山點去啊？一落船已經走晒上船長嗰個肚腩咁大，點去啊？你睇啲係咁樣樣，
嚟呢度呼吸下新鮮空氣，睇下有咩賣啱食就食。可以玩一日㗎啦。嗰種坐車落車影相，影完相上車，下一個點就唔係嗰種咯，全程喺大巴，就係大巴送到你一個地方。因為點解有呢啲團咧？其實係以前啊，好耐以前我講啊，嗰啲油價唔係好貴，後來啲油價貴咗之後咧，好多旅行團啊，嗰啲巴士啊，佢唔會俾客人喺個車留好耐嘅，咁佢寧願送到你去一個，比如好似呢啲咁嘅地方，咁你自己中意食，你食到幾多係你嘅，講好幾點鐘上車，咁係一個唔錯嘅安排。嗰陣增城正果其實唔係好睇好佢嘅，因為我覺得咧佢哋嗰個雲吞雖好食，但係過於單一。但係咧好處係咩咧？就係、旅遊大巴停低咗，佢係唔會收司機錢嘅，好多都收錢唔使做啦，或者意思收2蚊啦、5蚊啦咁樣，甚至有啲仲俾飯啊司機食添。啊司機就唔會嚟行呢啲，佢一個星期係嚟咗6日啦，佢仲嚟行咩？係咪？佢會喺車度瞓覺或者坐大啲。咁然之後咧就遊客咪喺度行咯。你講4點鐘走㗎啦，4點鐘我哋就上車咁樣，就咁啊計住時間咯。有啲遊客咧又中意早少少嘅，上翻車坐咁樣。大巴仲停咗喺上邊添，水庫嚟㗎。係啊，上邊係水庫嚟，我哋等陣先去睇，食少少嘢先。呢個中記雲賴世家未食過，點解揀佢咧？夠光猛嘅啫。呢度得唔得？坐得舒唔舒服啊？可以啊，竹籠蒸雲吞煎餃、瀨粉都有，可以啊。正果雲吞，係正果雲吞，要細就得嘅，竹籠雲吞再加個。使唔使叫啲煮食咩蘭溪瀨粉咁啊？唔使陣間仲想食甜品嗰啲。哦，夠啊！終於嚟啦，係啦，呢個就係我哋嘅雲吞，幾薄嗰啲皮，大家再細睇，俾個特寫大家。好薄㗎。好薄皮㗎。但係佢都幾多肉㗎。薄皮又多肉，其實唔係咁容易㗎嚇。你唔係淨係煮啲皮俾個客人食㗎嘛？佢呢個又有肉，又有皮，好似條金魚喺度游嚟游去咁，所以就肥啲咯。幾錢啊？呢度15蚊，10幾粒。旅遊區啊嗱，就係咁樣咯。所以喺廣州點解話你要碗石？我碗細得啦，一樣嘢。試下先啦。咁啊簡簡單單有啲葱花。佢做得起咪就係咁咯，佢唔係話賺你一次錢就走啊嘛。好緊要啊呢種嘢。其實每一次我覺得咧嚟到咧，我覺得佢又多咗啲嘢，但係覺得好似有嘢食，就係好似又有唔同咗咁樣咯。廣州其實好多餐廳。佢除咗個皮夠薄以外咧，即係你唔好諗住做一次。嗰嚿肉咧，個餡啊，啲調味係好有趣嘅，有芝麻嘅香味。佢入邊啲肉好食嘅。啲肉咧就好老實講啊，就好食過崖口嗰度啲肉嘅，真嘅。即係唔會話攞蘇打粉嗰種話醃到爽嘅，佢啲肉食到肉香嘅。有嗰啲肉嘅質感。係啊，鞋地啊，有啲肉咁嘅味。湯底啊有少少色水咁啦，夠簡單。同埋佢哋都有瀨粉嘅，不過瀨粉咧就同我哋翻去西華路嗰啲唔同嘅。早知可以叫瀨粉。瀨粉佢係米粉嚟嘅咋，呢個20蚊嘅，老婆食緊呢個蒸嘅雲吞，係咪一樣味道咧？味道係一樣嘅。味道係一樣嘅。咁呢啲蒸嘅要火力。灑少少豉油喺上邊。如果翻去西關咧，嗰啲雲吞咧，佢裏邊嗰啲肉咧就第一細粒啲，第二咧就係有啲五香粉會稍微多啲。西關嗰啲啊，咩蝦鮮蝦雲吞、鮮肉雲吞，入邊加嗰啲韭黃啊咁嘅，通常。呢個咧純豬肉嘅。豬肉同埋少量嗰啲其他撈落去嗰啲咯。我中意湯呢個多啲。湯你反而仲好食啲啊？係。會唔會我調轉咗個銀碼？呢個係20咧，我唔記得。總之收係嘛？係啊。總之收35蚊咯。呢個咧蒸起身咧，好似係餃子咁嘅。湯又有啲水濕啊口。人氣咯嘛就係。消費咁樣。
又好似冇咩好特色嘅，即係除咗嗰種。除咗萬綠湖，唔係除咗嗰種農家菜梗係好食啦，即係冇。好食㗎係。係啊，小食類我哋好似揾唔到啊，揾唔到一啲，可能我哋未揾得真。都唔係啊，我哋揸住車。佢可能嗰啲係俾啲旅行社啊，全部包晒，咁，所以就少啲好似面前呢種咧。講下交通路線，喺呢度最近地鐵站，好遠，唔好意思啊。17公里嘅增城廣場，哇，精彩啊！如果係要揸車咧，33分鐘。如果係打車咧，打車都係33分鐘嘅，金額係呢個 app 大概係30蚊左右啦。咁你4個人？嗱，咁又可以喎。係啊，5蚊雞，6蚊雞咯。又可以喎，又唔係一個接受唔到嘅數字。咁睇下幾多人嚟啊？如果一個咁咪，不過大家要記住，坐地鐵去到增城廣場咧，係需要用時好耐㗎，好耐。因為以前公司嗰個係咪高速地鐵？好似唔係啊，南沙嗰支係嘛？呢個唔係高速地鐵，5號線你去到嗰個叫做文涌，咁啊已經係瞓醒一覺啦。咁咧啱啱好要落車就換乘咧超多人嘅，因為我坐過啦。以前廠珠村嗰度係食下煲仔飯。咁如果你話我好多時間㗎，我都唔知點解咁你可以去珠村嗰度，珠村啊，咁啊嗰度咧就都係有地鐵站嘅嚇。嗰度食雞飯嘅。食雞飯，地鐵站一落嚟就係㗎啦。如果我講如果啫，去珠村揸車40分鐘 ，OK， 唔行高速嚇。打車嘅話，大概預估費用50米。我意思係去珠村食完雞飯再過嚟。咁啊睇你覺得值唔值得？因為其實珠村嗰度咧，除咗個雞飯以外咧，附近冇咩行。有嗰個稻田咯。啊，稻田啦，係啦。係啊，影下相都幾靚嘅其實。增城絲苗米啊！呢啲景點咧，一定係要秋涼啊，冬天都得，千祈唔好熱天去。熱天就邊度都去唔到。熱天我哋就喺嗰度行緊已經嗌走啊！熱天最好嘅地方就係茶樓。係啊。商場。就係呢度啦，呢度係一個沙灘，你行埋啲，下邊有沙灘喎，真係，係俾落去嘅喎。俾落去啊！我好似落過一次去先。係咪呢度啊？唔係呢個位置唔記得。唔係好記得啦。有啲曬，真係嘥咗啲啦。睇翻點望先。嗱，有保安哥哥看住嘅。咁佢呢啲係上游攔住咗嗰啲水嘅，幾靚啊！呢度啲河水都咁，但係你話同新塘唔係同河源比，梗係爭得遠啦。水都係綠嘅，冇錯，就冇河源咁靚咯。仲諗住整個棧道啊，呢度咁樣一路伸出去，仲收費添啊！收費佢應該係可能有啲有個閘嘅喎，但係就下邊一樣係有人喺度行緊嘅咯，有人喺度正前方嗰度啊，喺度露營吧，我估。梗係見到啦，同埋咧呢啲到炎炎夏日咧係難啲㗎嚇，轉可以落去直頭開埋條路俾你落去添，嗱就係呢度咯，可以㗎。人哋都喺嗰度沙灘邊喺嗰度露營一路咁行落去咪得咯。咁你梗係執翻啲垃圾啦。係垃圾要處理好。不過而家啲人都好高素質嘅。唔同以前啊。以前嗰個年代啊，而家係高素質嘅而家。以前咧係點咧？即係一來唔高素質，二來咧。少話真係隨地掉垃圾。你有冇咁多垃圾桶？第二你見到人哋掉，咁你又唔知幾時冇垃圾桶。各種因素啦，係咪？所以即係依個範圍冇啊。大家一齊做好佢咁就做好，唔係好難嘅。一路去仲係一望無際。整好嘅咧，下次嚟啦，好玩啊！嗱呢啲。佢係咪想挖走晒啲沙佢咧？唔知。等條河靚啲，唔好中間咁樣乾住咧。青山咧，我哋係睇完啦。咁啊，我哋咧又去再睇下有冇啲嘢食。一方面係可以買啲翻去俾個女士下嘅豆腐花嗰啲咧。一方面咧，我哋都想食。不過咧睇情況，同埋之前食過個雪條，即係冰棍係咪咁叫啊？都幾好。哇！嗰隻腳好痛啊！好痛啊！所以點解我哋突然間要翻廣州就係咁解啫嘛？琴日爬完嗰度，因為我唔知想嗰度落去啊！
玩沙灘都唔想落。係啊係啊，揸車嚟正果行下，因為我知道正果係點噶嘛。廣州嗰啲景點就係免費嘅。係啊。你冇辦法啊，大佬。哦，嗰隻腳痛到，哎呀！我記得啦，嗰度之前喺嗰度買過一包米嘅，你記唔記得？跟住嗰包米咧，俾咗錢又唔出嚟喎，又叫裏邊嗰個阿姐姐出嚟幫手聯繫工作人員，好搞笑嘅。哦，仲有人開摩托車過嚟添喎，好嘈呢種，少年啊，都唔少年啦吧？哇！呢啲好玩啊！除咗鮮喉雲吞啊各種，咁啊梗係會有檸檬茶噶啦，同埋仲有佢哋呢度咧有個少數民族，香港觀眾可能其實唔係好知咩嚟嘅，咩叫少數民族咧？啊，即係其實係一啲其他嘅族啦，譬如話回族啊、藏族啊，咁佢哋呢度咧係蛇族啦，上面睇到嗰個字啊嚇，廣州唯一一個少數民族，冇錯係真嘅。同好多人一樣啊，絕大多數人咧都係漢族嘅，包括我自己啦嚇。繼續又係購物團了，特色小吃區呢度係寫住，左邊有我嗰啲係雲吞生雲吞。廣州人最中意就係咁啊，有得食嘅。係啦，啲景點你反為未必使高大上啊。係啦其實而家都係咁啊。以前嗱，我同大家講個古仔啊。以前咧，我哋嘅跟團咧係好討厭一樣嘢咧，就係購物。咁咧，帶我哋啲廣州人嘅團咧購物買珠寶啊嗰啲咧，全部個就唔睇，有啲仲抵死喺嗰個點煙噴霧嗰度下邊食煙仔，好衰嘅，就係為咗快走。咁但係咧後尾啲商家醒目噶嘛，啲旅行團。佢唔係傻噶嘛，帶廣州人去購物買嘢食，好生意啊！嗱，好似你面前呢啲咁咯，老婆啊試食人哋嗰啲魚蛋啊，10蚊5隻，好唔好食啊？好食啊，又唔賣喎。呢度係賣啲花生啊、芒果乾啊。其實咧，好老實講，佢哋真正係當地特產嘅，其實並不多。咁但係其實大家都知㗎，咁但係又開心啊！你開心最緊要㗎嘛。呢度有冇當地特產咧？都係有嘅。而呢一個咧，呢個係咩咧？大家知唔知啊？皮薑係嘛？陳醋薑30蚊一斤。哦，係。嗱，買一啲小食咁啊，開心啦，幾開心。我真係冇你咁好氣，100蚊3斤咪33蚊俾你咩33，因為33蚊斤。係喎，啱。咁你嗰個新年33你去收啊？係啦25蚊一斤。講緊價，最開心就係呢啲時候啦，有甘草腩，哇，不停試食啦。春沙人係咩嚟？對喉嚨好。係，呢隻都係對喉嚨好。呢個又係喉嚨好嘅。廣州人做生意啦咁樣。最緊要咧買嘢食，同埋可以俾你試食。啊！唔好唔買烤鴨麵冇嘅，唔會嘅。咁你除非你好離譜啦，喺邊度嗰個 Walmart 啊，定係 Sam's Club 啊，打包啊，外省啊嚇，攞個袋咁樣掃埋，又買番石榴農家菜，呢個係增城池菜，未到最靚嘅時候嘅，但係最靚嘅話咧，你冇辦法咁樣買得到嘅。呢度係買咩咧？又番石榴。你見到佢咁靚嘅老細，又幫你執翻佢啦。哎呀，係喎，自己都唔知喎。番石榴，脆嘅啫。又爽又甜嘅。又爽又甜。係，可以食過買試唔試啊？有一條小食街嗱，如果呢啲小食街咧，你如果係冇人客嘅咧，其實真係好悶。有遊客啊，試食下，其實試食係一個好聰明嘅策略嚟嘅。你聚翻啲人氣，咁咪有人會買嘢啦。好多蝦堆賣。好多蝦堆啊！唔知呢個咩嚟㗎？蠶蟲啊！蠶蟲啊！係啊，不動啊！唔搞得㗎佢嗱嗰個喺度食緊，吐絲啊！吐咗絲，結繭嗰啲蠶繭，我度整到皮㗎啦！係啊，唔知幾多嚿先整。好多嚿，又喺度展示緊呢個桑果啊！以前咧帶隊都去食過，幾好㗎，真係幾好㗎，15蚊一杯，混得咁香啦，就雞仔嘅。佢試食咗好多啦，已經係啊！網紅打卡雪
糕，個雞仔餅好香，好香好香。蛇族傳統美食，係啊，唯一一個啊。雞仔餅30蚊一斤，腐乳餅都仲有，又去試食啦。有酒嚟嘅呢個係嘛？琵琶烤素，哦，應該唔係酒嚟。蛇族琵琶烤素呢個風味飲品，哦，都係琵琶做嘅都係。琵琶做哦。啊，呢個飯盒子卡啊，潤鼻。我知邊個係點。腐乳餅啊？唔係腐乳餅係呢個。都係雞仔餅，唔使試下老細，唔使試，我咬唔到。就行啦，唔買就呢個係都係小食店嚇，同埋呢啲係山黏醋，我睇到啦，呢個字琵琶醋好多醋喎。哦，又或者紫蘇醬，哇，好多好有特色嘅鹹檸檬醬，呢條街旺咗好多。真旺咗好多，啊！仲有正果蘭溪瀨粉，咁啊應該係賣曬啦。呢個又係什麼咧？係呢個果籃，籃咽喉好。我咧又喺度購物中啊，又試食過人嘅，然之後攞個樽裝住肚腩仔。哦，呢個係金線蓮花茶。呢個可以飲啊！你有金線蓮，有食過花，食過嘢咁。哦，金線蓮花茶，有少少五花茶咁嘅味啊！金線蓮有金線蓮㗎啦，咁金線蓮。有金線蓮。個喉嚨係幾舒服。金線蓮。啊，梅金添，飲完之後後邊好甘。啊，幾好㗎，清熱解毒㗎，35蚊2罐真係。哇，好熱情啊！我哋繼續行啦，開心啊！又唔會話係會 sell 嘢，不過咧唔會話唔買就黑口黑面冇嗰啲，絕對唔會，絕對唔會。仲有荔枝柴明火燒鵝髀瀨粉，哇，好似好吸引咁喎。不過飽嘅。呢度仲有呢個叫做魚鯪，我估啊，應該係釀鯪魚啊。哦，唔好意思，調轉咗嚟咗鯪魚世家，應該又有邊度嘅，真係唔好意思啊。釀鯪魚呢度。仲有一種特產就係豉油呢度，豉油同酒。豉油同酒。邊隻特色？即係諗住話去食個雪糕都已經唔知去咗邊啦，咩豆腐花嗰啲唔知去咗邊，嗰邊係嘛？越行越多，好似以前冇咁大喎。冇咁大，係冇咁多特產。冇咁多特產，冇咁多鋪頭嘅。而家就多咗好多。起碼賺到錢嘛，先至會有啲鋪頭嘅，會有啲咖啡店啦、小食店啦、雲吞呢個係賣下蕉啊，仲有番薯添，紫心番薯，茶樓蛋散啊，哇！呢個係我見老細洗緊辣椒嘅，係由幾條村，佢裏邊啲村嚟嘅，咁啊。而家啲旅遊啊咁樣，買下特產啊咁樣咯。即係讓原先居民村民嗰啲村屋，咁咧就嗰幾檔正火雲。就喺度嚟賣下啲特產啊咁咯。呢個賣豉油嘅慈菜心，仲有咧何仙姑咧係增城人嚟嘅。我哋曾經有一次去過何仙姑嗰個廟，係咪應該叫廟啊？我唔記得啦嚇，佢係增城人嚟嘅。翻呢度我記得啦，之前就行過呢條街咯。呢個係賣竹嘅，間屋幾得意，瓦片屋嚟嘅仲係。又或者前邊呢個新開嘅，呢個係飲奶茶咖啡咯。椰汁啊可以，照個可以㗎，應該。椰汁啊，加杯冰水落去就食啦。而家淨係夠甜。呢度啊，我睇下個時間。大嚿狗，仲有隻貓咪，嘿，幾乖，大家唔會，哎呀，狗狗，唔聽話啊佢。媽媽，過嚟啊！呢隻狗，咁你搞隻貓，咁就嗱嗰啲啊搞得。嗰隻狗就望住你啦，唔得先頭嗰兩隻貓望住呢邊，如果有兩個同類，呢兩個咧就喺度又唔知望緊啲乜嘢嘢，
幾開心。曬完太陽，黃色嘅啲毛幾靚。嗰啲貓咧靚咧，講明呢邊先至生活好噶嘛。伸個大唉，瞓醒啦！佢睇下你有冇嘢俾佢食。你休閒到，冇嘢俾你食。小魚乾早啲買啲。早知買啲小魚乾啦，又俾人摸嘅，你可以摸嘅，哇！佢話唔好摸佢啊！唔好摸佢，佢又要摸啊！你睇幾識享受。超享受。呢個就喺度望住。佢睇下你有冇嘢俾佢食啊！冇啊！呢啲都要食到啫，又冇小魚乾。兩隻貓係一個老細嘅，捉老鼠好叻啊！老闆娘講。開心嘅，但係仲未揾到個薯條喺邊度買，或者唔買都冇所謂嘅。買咗嗰啲俾個女食咯。啱已經3點半啦，咁啊都係時候要準備翻去啊！呢個係賣薯條，唔係咁樣樣嘅，以前喺個窗口仔度賣嘅，我記得係。仲有雞蛋仔，呢個係要買埋嗰個米粉。往東行咧，就係今次我哋呢個線路啦。咁啊，先唔好講去東莞嗰部分先嚇。一嚟可以去到河源啦，可以去惠州啦，同埋增城呢邊嘅。咁呢邊咧，感覺上啊嚇，啲水咧就凍啲嘅，係可以浸温泉嘅。咁啊如果往西邊行啊，翻去咩台山開平嗰邊咧，嗰啲都有温泉浸。嗰邊咧煲仔飯係好食啲，呢邊係食竹筒飯，啲米都唔錯嘅呢度。如果想食嗰啲啱先我哋嚟嗰啲人農莊啊，農莊就咁休閒咁樣喺度生活咯。平時就做下啲小買賣，做下啲生意仔。不過咧，相比之下呢條線路，我認為都係跟團會好啲，因為咪自己嚟要揸車咯，係啊，要揸車咯。仲見到個舊祠堂良宅，係咪祠堂嚟㗎？定係人哋屋嚟㗎？唔係喎，啲屋嚟。屋嚟嘅，嗰啲佢哋蛇族係嘛？寫住蛇族啊，就係嗰個蛇族啊，即係好似嗰個時候佘詩曼嗰個蛇，下邊加個田咁咯。得幾檔㗎嘛？食雲吞麵嗰度幾檔㗎。我諗去到星期六日呢度仲熱鬧，仲多。呢啲係假日啊，多人。今日都咁旺場嘅。日都有啲人。係咯，真係諗唔到啊！呢一樣真係。頭先我仲以為冇乜人。我哋其實諗住真係過嚟停低架車，食個雲吞麵，買包飯米粉咁就走㗎啦。但係都咁多嘢買得到㗎。仲有好多特產，吉紅芒果乾，嗱或者臘肉啦、豬頭皮、臘肉。上邊係有嗰啲公仔啊，佢哋嗰啲蛇族嘅公仔啊。好似以前冇。係啦，好似以前係冇嘅。呢條路㗎。越行越唔知，右邊應該係就係前邊嗰個方向嘅啫。我記得嗰個廟嗰度就係㗎啦。咁啊，出嚟玩得開心啊，就係咁噶啦。你越行越遠咧，就唔知行咗去邊。咁啊，越買就越開心咯。越開心啦，咁啊，其實我哋做人都係想咁嘅啫，係咪先？即係買咗啲嘢翻去你回憶一下啱啱我哋呢一次旅程。佢嗰啲鋪頭咧又唔算話好網紅嘅，即係嗰啲又係全部都一樣嗰啲就唔係嘅。咁因為始終都有啲當地特色啊，嗱呢啲涼拌魚皮啊。同埋咧，條街規劃得都幾好，夠闊，唔會話好窄。呢啲新整嘅，新起嘅，哇！所以你久唔久嚟下又見？係咯，之前咧喺架車度老婆已經喺度講緊啦。我同佢講喎，咪又係嗰啲嘢。佢話去睇下先啦，係咪先？
真係又係唔同咗啦，係嘛？遲啲會唔會又再旺啲咧？唔出奇㗎。咪到星期六日啊！星期六日再旺啲嘅咧。哦，我認得呢度。認得呢度食過好似喺度。喺度做核酸。哦，係啊，就喺呢個位啊，做核酸啊。核酸嗰時嚟嗰次。唉，你話真係唔好講啦，喺呢度做核酸。係啊，而家咁啊記得啦。做完先俾入嚟玩，反而呢條街冇旺啊！我仲記得呢個粵菜師傅培訓室。係啊，早期依條街先旺㗎。嗯。我哋啲車停喺依度。嗯。而家變到呢邊旺。係啦，變咗呢邊啦。咁啊，上次買雪條就係嗰個窗口咯。哦，超記就係依度啦。啊，超記咁啊！上次呢度咯，我哋第一次食雲吞就係呢檔啦。1994年老字號嚟嘅呢間，大家有機會翻嚟試下呢個咯。特產，佢分咗3條街，一個小食街，一個手信街，一個蛇族風情街。係啊。都做得到生意。呢度就係嗰個食雪條嗰度啊。最初第一個叫做唔好講人哋網紅啦嚇，佢啲果味係好濃㗎。呢個窗口裏邊。3蚊雞冰棍。3蚊啊！3蚊就食啦。但係佢係好硬㗎喎，唔知仲有冇？仲有冇啊？喺個窗口嗰度。係啊，就係呢度咯。有啊，應該我估。有啊。營業中。有冇啊？3蚊。3蚊。我要冰棍。好。要雪糕定冰棍？冰棍，我唔要雪糕。我就要冰棍。嗯哼。果味嘅。有咩味？涼茶冰棍，有紅豆冰棍。哦，我要紅豆或綠豆。半奶肉。誒唔係喎。呢個都可以。啊，係啊。果肉半奶果，即係4蚊啦。係啊。半奶嗰個。好，4蚊兩條。再加一條涼茶定係咩啊？涼茶啦，好唔好啊？涼茶，好啦。係啊，喺呢度排隊做核酸，做完今日做到核酸啦，可以開開心心玩啦。聽日唔使黃碼啦。咦？呢條真係你嘅喎，不過你都咬。呢個綠豆啊嘛。你就咬咗我條。佢係冰多啲嘅，硬嘅。呢度就寫晒當地嘅特色美食啦。好食喎，我個。係嘛？你想唔想食我個？唔使啦，我呢個。你嗰個硬骨骨㗎嘛？係啊，你嗰個都係硬㗎啦。軟㗎我個。係咩？芒果唔食啦，你咬過啦，係。我隻。成嚿芒果喺裏邊咁好啊，係咪？係喎。呢啲又冇添加劑啊，乜嘢？嗰2-3蚊。係啊，冇加個價，多咗口味。口味多咗，咁口味多啲就貴啲咯。係，即係材料多啲咪貴啲咯。呢度仲有幾間雲吞鋪係最舊呢幾間嘅，呢一條街就係最舊增城正果嗰條街咯。咁我哋今次旅程都係時候要翻去啦嚇，因為而家差唔多4點，開2個鐘頭車，高速個半鐘，咁啊翻咗去都5點嘅嚇。下集見，咁啊下一集咧我哋又肯定係翻去廣州老城區啦嚇。我哋會將呢啲影片穿插住喺大灣區遊玩，遊玩完咧又翻廣州老城區睇翻我哋平常嘅生活啊、買餸啊嗰啲咁樣咯。下集見，拜拜，幾好玩呢條線路，好多都係超出我意料之外，因為其實幾個地方我都去過㗎啦。係啦。嗰個湖係真係好鬼靚。好值得去，無論你係如果你覺得話坐船係好浪費時間嘅，唔浪費，我可以同大家講。你預鬆多啲時間，俾多啲時間過到去，無論你係揸車好，我跟完就更加唔使講啦，係嘛？你唔好3點咁去咯。係啊，我哋係好衰，食完飯滋油先去。你3點咁你坐完船你都成6點，不過都冇所謂啊！坐完船咪去食飯咯。係。85公里啊！85公里。翻到去市中心。咁啊，呢度翻到去，如果行翻啱先嗰條廣河高速咧，就係1個鐘多啲。咁我哋咧就為咗慳錢，同埋唔使免費翻，就係行一啲唔使錢嘅路，咁啊唔行高速啦，咁啊慳翻幾廿蚊啦。咁啊零高速費。因為講完快唔使錢噶嘛，咁啊嗰1個鐘啊慳咗幾十蚊咁咯，高速費都幾廿蚊，30幾蚊咯，所以就慢慢翻去啦，行講完快速，唔趕時間啫嘛。係啊，其實好多人都唔行噶，都係。係啊，好
以為你有代啊。替啊嘛。係啊，有替代咯，你唔係話快好多啊！即係如果好似啱先咁啊，直接翻去廣州咁冇問題嘅，由高速費事再落嚟。如果唔係嘅，咁啊慢慢行呢啲咁嘅角度翻去。哇！而家呢條村都旺咗啊，感覺。係。有啲旅遊啊，一村啊會旺。哇！嗰時我記得啲車停到出嚟依邊。係。嗰陣未有嗰個規劃，冇咩規劃啲停車場啊咁樣。依家咧就咁大停車場，即使我諗去到星期六日都唔會太。佢依家停車場同埋後邊嗰個水庫嗰度又俾你停有咯。個免費嘅。路街大型停車場呢度仲有一個。仲有公園。啊！呢啲節日先至搞㗎啦。呢啲可能俾旅遊巴㗎。即係5日嗰時啊！而家咁啊，梗係唔使停嗰度啦，今日都閒日嚟。但係5、1即假期嗰啲應該會正果衛生院，你睇廣州嘅。係啊，廣州真係好低調㗎。準備降落，有架直升飛機。係啊，好近。終於翻到嚟廣州，天亦都開始黑，路亦都開始濕啦。開咗成2個鐘，冇2個鐘，有冇？接近㗎啦，翻到去就個半鐘。個半鐘你就要翻到去前半段好開，增城嗰段啊嘛。係，通常都係。翻嚟市區，哇！咁多直升機啊，係咩？有一隻。終於翻到嚟呢度，呢度係出環市路嘅路口，哇！塞車塞到幾精彩。呢一個路口要行幾耐喎？呢個要11分鐘。係啊，我已經行到爛熟㗎啦，呢個路口未見過咁多車。佢哋嘅目的咧就係上嗰條內環路啊，翻去往西行，就係咁啦。而家啱啱過咗6點，我哋4點鐘落班時間4點鐘，所以咧你如果去嗰個正果啊，由廣州出發啦。跟住係啊，3點好行啊！如果唔係你係撞啱啊，呢啲咁嘅上落班高峰啊，所以我4點都冇晒人嘅嗰度。